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肥妹，嚟幾盤爆糊啦！你哋唔好偷懶啦，得閒幫手點下個讚啦。北紅中花花嘅鬼，而家兩隻鬼啦。卡窿三熟都摸到，咁就拆童子啦，因為出邊兩隻三筒啦。哇！你仲翻嚟係咪有啲咩玄機啫？屌！哦，係咁三筒，好彩我拆咗啫喎。安全啲嗰度。上隻先，而家叫糊啦，上多隻我單吊鬼噶啦。真係我哋真係有玄機啊！連我700圈都唔知喎，冇一隻都冇。要啦，成700。我俾咗6萬你又獎嘅啫，單條鬼。平糊每人21粒。你一成落嗰個男一早放我自己黐住嘅，我哋正確邊有你一索㗎咋，你又同我。頭先2索嚟㗎，頭先2索㗎。8萬9萬花花嘅鬼，起手兩隻鬼。不過而家暫時咁睇係雞糊，因為3隻1筒，睇下有冇3筒咯。叫糊啦，叫糊啦！而家係叫平糊住。呢度摸隻白筒猶豫一下，做唔做埋童子佢啊？咁我見叫緊平糊就唔喐佢啦。上一隻我就可以單吊鬼油隻1筒啦。唉，你話冇啊？唔係你冇就會冇嘅。點會你冇啊？我7筒咋。你有冇查實晒啲牌仲咩？阿龍點解做得咁沉佢大師嘅？借翻自己初聲響。點？咁你正嘅都正常啦，梗係博索子啊嘛。啊！我摸隻1筒返嚟喎，唔好理佢，降下佢先。冇人識偷腰啦！唉，真係打閪咁樣。好彩上家幫我起咗個蓋啊 ，OK 啦，終於可以自摸到啦，仲要係降爆正啊！每人45粒。3隻鬼啦，注定呢盤牌係不平凡嘅啦，因為平糊開唔到。
摸到4隻鬼，都係要等上一隻先至可以游隻白板。我喺度諗，你會打真係打？我炸七九同我七九索咧。繼續摸鬼啊！好多飛叫啦而家。上咗佢又係差啲，冇啦，反正咁多飛叫，唉，得咗啦，得咗啦。每人54粒，其實呢一盤我咁多鬼，我打錯咗嘅。正常嚟講，我可以拖碰晒佢咁多鬼，做對戶都好快。其實啱啱嗰盤牌。不過唔緊要啦，結局還是美好的。肯定逼埋佢啦，爭2隻啫嘛。哇！呢個上家正啊！哇！摸隻鬼返嚟，拖9萬。哇！好恐怖啊，對家嚇死我啦！好彩唔爆咋。富貴險中求，摸到啦，摸到啦，睇下中幾多隻先。中4隻，再摸4隻，哇！繼續再嚟4隻，好啦，每人90粒，拜拜。